做基督徒幾多年，我鬼記得咩？我條命係積蓄五谷到永生嘅。今日對住我心歌咪對，我又令我失眠添。你有冇 QT？ 心哥喺度做咩啊？咁得閒嘅？睇公仔書啊？哇！我一支冇失眠啊！哇！講又講，今日講就幾時俾我答我啊？等下先啦，個小妹仲考慮緊啊嘛。但係冇 QT。而家係聖餐嘅時間，我哋飲呢一個杯，